大家好啊，我係 AM 啊。今日咧係我嚟到新疆嘅第5日。尋日咧就喺伊寧市周圍行、周圍食，玩咗一日，包括喺地標六星街同埋喺伊寧市嘅政務服務中心裏邊嘅公安政務服務專區咧，申辦咗張邊防證，為我哋今日行程咧做足準備。因為今日要去嘅目的地咧就係下塔景區啦。而根據規定咧，下塔地區範圍咧係需要持有邊防證嘅。同之前一樣啦，都係酒店包早餐嘅。喺酒店享用完個早餐之後呢，就拎齊啲嘢上車，出發去下塔景區。由伊寧市酒店位置出發去下塔景區呢，就大約要4個半鐘頭送啲嘢。嚟到呢個位置呢，咁啱就俾我撞見有人喺度放緊駱駝。你哋睇下佢行得幾銷魂，我懷疑佢呢係專登喺我面前賣弄一下嘅。今日呢，我會經伊敦高速呢，再駛入 G577 國道，途經特克斯縣，亦即係著名嘅八卦城，再經由超蘇縣呢去下塔景區嘅。咁特克斯縣呢會係我聽日行程會去嘅地方啦，而超蘇縣呢就係我今晚嘅落腳地啦。哇，開到呢個位呢，突然間見到有位神人啊！居然挑戰喺山路踩單車，確係有啲料到。沿途都係行山路多嘅，但不得不說啲景呢，加埋今日藍天白雲，真係一絕。沿途呢，我都大部分時間呢都係打開車窗，等啲自然風吹入嚟，揸起上嚟呢都好舒服。咁我都有影咗啲航拍片嘅，而家帶大家一齊欣賞下。好啦，繼續行程。除咗行啲靚嘅路面呢，有時都會行呢啲咁嘅碎石路。咁我就建議大家行嗰陣時呢，唔好開咁快，慢慢開，小心為上，安全最重要。開咗近3個鐘嘅路程呢，而家已經到咗超蘇縣嘅範圍。咁我哋大約揸多個半鐘左右呢，就會到我哋今日要去嘅目的地下塔景區。由超蘇縣去下塔景區途中呢，沿路都有唔少好大片嘅田園啊、向日葵園啊。我自己作為都市生活嘅人，嚟到呢度呢，望到呢啲一大片嘅田園呢，真係感覺到好舒壓。唔好講咁多，有好嘢梗係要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啦，即刻去片。話咁快呢，已經到咗下塔景區遊客服務中心對開個停車場泊好車啦。港澳人士呢係需要喺售票處買飛嘅，用唔到網上購票。遊客服務中心呢就係前面嗰座好似斜坡咁嘅建築物。過埋呢條木橋呢，就到遊客服務中心啦。不過就咁睇落去呢，今日都好似幾多人下，而且見到停車場呢都差唔多係泊滿車咁滯。哇！唔望唔知，一望嚇一驚。佢顯示今日自駕車每日限票600架呢已經售罄。不過最後我都買到自駕票。原來佢每隔一段時間都會調整個名額，突然間又多咗10幾個名額出嚟。咁我一見到呢，就即刻第一時間去售票處揾職員幫我搞啦。因為港澳人士買票呢，一定要人工買，用唔到網上，真係有驚無險啊！好彩最後都買到。咁上返車呢，就去驗票閘口等驗飛入景區啦。好快就入到景區裏邊啦，咁我哋就沿住條路一路行啦。唔知係咪因為佢有自駕嗰啲限額呢，所以暫時都感覺條路冇乜車，反而沿路呢都遇到好多景區區間車。當然有時都會見到啲自駕車啦，而周邊嘅環境呢都會不斷咁變，就好似而家揸揸下呢，好似入咗叢林咁。嚟到呢度不得不提一下，自駕票呢，除咗俾你自己開車入嚟景區之外呢，同時景區裏邊呢都會設置咗一啲類似呢啲咁嘅停車點俾自駕人士。
區間車嗰啲係唔會停呢啲位置嘅，可以話係俾自駕人士專享嘅位。嚟到呢個位呢，我都航拍咗一段片仔嘅，咁同大家一齊分享下。之後就上返車繼續行程啦。揸多一陣呢，就會嚟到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呢，就係一個網紅打卡位，就係而家見到有一排人企咗喺嗰度嗰個位啦。呢個位呢，用無人機拍呢，出片一絕啊！我同你講。不過我去當日呢，已經係7月嘅下旬，同埋聽嗰度啲人講呢，已經成個月冇落過雨，所以啲草已經開始變黃。不過呢，有大神應該都可以用調色效果去變翻綠色嘅，我諗。上返車呢，我哋又繼續向裏面開啦。咁原來呢，自駕車呢要行另一條路入嘅。咁呢條路呢，就係啲石仔路，雖然都幾蹬下，同埋前面如果有車呢，都好大塵。不過呢，開呢種路嘅感覺都幾特別下，主要係可以體驗到呢，你自己揸車同埋坐景區區間車嗰啲分別。咁我自己覺得係幾特別嘅都。揸到呢個位呢，其實都表示差唔多到下塔景區最入嘅位置噶啦，即係將軍橋嗰度。不過呢，沿路都有見到啲雞頭嗰啲，可能喺不久嘅將來呢，又會有啲新嘅景點位。泊好車呢，就沿住建築物嗰個方向行就得噶啦。將軍橋呢，就喺佢附近，一講就已經見到條將軍橋啦。哇，感覺上面好似有好多人喺度行緊，行行下呢，咁啱俾我見到呢，有2個小朋友呢喺度餵緊隻狗，隻狗唔知做乜趴咗喺下邊。不過我諗佢應該唔係跌落去嘅，因為我見佢都好他條。咁呢度呢，都有設置咗一啲攤檔位嘅，例如有射箭體驗啦，甚至佢有得坐直升機喺上空飛一轉。呢度就係將軍橋啦，不過好多人啊，所以我都冇行到。咁我帶大家由高空俯瞰下呢個位啦，去片。跟住就返上車回程啦。咁佢回程條路呢，都係有條好獨立嘅路線俾啲自駕車行嘅。呢條小路呢，就好似啲蛇形路咁，轉嚟轉去。不過我當時揸呢，就覺得幾過癮。不過如果有同行人坐喺後排呢，真係多得佢唔少，搖嚟搖去。嗱，又有一群人橫過馬路啦。喺新疆自駕呢，真係要特別留神啊！甚至乎突然間可能有一隻衝出馬路都唔定噶。喺新疆自駕之後呢，我有啲小建議俾大家嘅，專門整咗個特輯同大家分享。有興趣嘅朋友仔呢，可以去睇下，支持一下。好啦，咁我而家就揸車去超蘇縣啦。今晚喺嗰邊訂咗間民宿，哇，咁快就 check in 咗啦！我入住嗰陣時呢，已經有一批人喺度噶啦。咁佢民宿出面呢，都有啲車位可以俾你免費喺度泊車嘅。之後老細要拎咗個小食拼盤入嚟，講間房啊。咁呢間大床房呢，就係500蚊一晚嘅，都係包早餐，整體感覺都係舒服嘅。至於廁所呢，就俾大家睇睇個智能座廁啦。呢個就係佢呢度嘅賣點嚟嘅。咁一般一次性嘅用具呢，都係齊嘅。之後呢，就聽到有人敲門啦，原來係老細又切咗啲西瓜，話俾我試下。呢個老細好熱情啊，之後仲請我食咗雪條。放好啲行李洗個面呢，之後就打算去搵個地方食晚餐啦。但係人生路不熟呢，所以我就去搵咗啱啱櫃台幫我 check in 嗰位靚女問下路。我唔係客氣啊，係佢真係幾靚女噶。咁入翻正題先，咁佢就推薦咗我去超蘇縣嘅美食街啦。因為我當時真係幾肚餓下，所以呢即刻開車過嚟美食街。但呢度呢真係好多人同好多車，我嚟到呢度嗰陣時呢都等咗一陣先搵到有車位。咁泊好車之後呢，我都有由街頭行到落街尾睇咗轉嘅。咁佢大多數呢都係食啲新疆嘅手抓飯啊，或者串燒多，當然都有其他唔同地方嘅美食啦。
咁我就試咗阿靚女推薦佢自己食開嘅一間店。咁條片嘅行程就到呢度啦。好啦，我都要開餐啦。接落嚟呢，就到景區嘅點評時間。同之前一樣啦，我會以自駕票體驗之後，由5個方面去點評一下嘅，分別係交通、景觀、體驗、設施同性價比。首先，交通我會俾4分。由入景區之後呢，其實都係沿住一條路咁開，唔會有分叉路口呢，要你揀行邊邊線嘅，相當簡單直接。一路沿住嗰條路開呢，就實啱嘅。而且佢有限制景區內嘅自駕車數量呢，所以喺裏面揸車呢，都相當之暢順。到景觀，我會俾4分。整體嚟講呢，沿途嘅景觀呢都唔會話太單一嘅。不過呢，我去嗰陣時呢，咁啱撞正佢呢段時間成個月都冇落過雨啦，搞到已經有啲草已經開始變黃。如果佢啲草翠綠啲嘅話呢，整體嘅景觀呢會更加靚。到體驗方面呢，我會俾4.5分。到目前為止呢，係我去過嘅景區裏面呢，呢個景區嘅自駕體驗係最好嘅。首先呢，佢景區裏面嘅路線呢就簡單直接，唔使你去排先後次序。另外佢有啲專門俾自駕車停車嘅觀光點，同埋有啲專有嘅自駕路線呢，呢個就係可以俾到我自駕票有佢獨特體驗價值，而唔係純粹揀自駕同搭區間車嘅分別。到設施呢，我會俾4分。以我自駕為例啦，佢有啲獨立嘅自駕車停車觀光點。另外呢，到咗將軍橋嘅位置呢，佢都有啲餐飲、騎馬、射箭，甚至乎連坐直升機嘅體驗都有。雖然呢啲全部都係額外收費啦，但係佢有提供呢就有選擇，等啲人呢可以按自己嘅興趣去決定拎唔拎錢去體驗。至於性價比方面呢，我會俾3.5分嘅。咁下塔景區自駕票呢，就係150蚊一個人啦，我覺得不過不失，畢竟佢都有花心思去俾啲自駕票人士呢有唔一樣嘅體驗。最後我係會俾下塔景區總分係4分嘅。而聽日嘅行程呢，就係去被稱為空中草原嘅喀拉峻大草原，之後就會去八卦城特克斯。咁今條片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條片呢，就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覺得有興趣嘅朋友仔去支持下我啦。同埋記得 subscribe 同撳埋個鐘仔，下次一有新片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